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家常菜，叫做尖椒豆腐。哇！呢個餸菜咧可以話係揾命搏，因為咧呢個尖椒你唔知道究竟係辣定係唔辣，你係到煮完擺落個口度先知嘅。哇！好大賭博啊！呢個餸，即刻開始啦。不過好彩我咧就食得辣嘅，咁啊所以咧冇乜所謂啦嚇，辣定唔辣都。第一樣嘢要處理，當然就係啲尖椒啦。街市買嘅尖椒經已洗咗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切咗個頭先，然後咧我哋可以用手咧撳下佢，咁樣啊捽下佢。Supposedly 咧，所有嘅嘢咧，你捽得好嘅話咧，就會跌出嚟㗎啦。耶！最麻煩咧就係呢啲核啦，周圍都係。仲有嗰個定咧，你捽得好咧，又會就咁攞到㗎咯喎。OK，就係咁啦，做咗一個動作先。好啦，咁啊清晒所有嘅嘢之後，倒埋啲垃圾，我哋咧就可以處理嗰個尖椒咯噃。尖椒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將佢界開一半先。好啦，嗱，咁當然入邊咧仲有少少嘢啦，咁我哋都要咧處理埋佢噶。呢啲又係唔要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將佢切絲啦。跟住切粒嘅，到最後我哋咧可以將佢分開4件啦。咁然後咧，你話切絲喎，好簡單嘅啫。跟住咁就 OK 噶啦。又做埋呢個動作先。切完個尖椒之後，我哋再切其他嘢咯喎。包括啲乜嘢咧？包括有呢一個乾葱啦、蒜頭啦，同埋咧呢一個京葱嘅。咁啊，蒜頭先啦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拍扁佢啦。輕輕得噶啦，唔係太扁嘅需要。跟住咧，嗱我就決定咧打橫切，因為要細啲啊。OK， 好啦，切好，跟住再切啲乾葱，乾葱咧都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切呢一個京葱啦。京葱咧，我哋可以分開啦，切開咗一半先，跟住咧再切多一半1/4啦。今次要跟住。咁個豆腐刀鏟走嘅最正啦！呢個好嗱，呢啲嘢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搞個豆腐啦。嗱，今次咧豆腐咧有2款啦，包括咧有呢一個布包豆腐啦，同埋呢個豆腐乾嘅嚇。嗰個布包豆腐我哋點樣搞咧？好簡單啊！爭啲唔記得講，點解有個玻璃兜裝住咧？就我買翻嚟嗰陣時咧，就用鹽水浸住佢嘅，咁啊等佢咧冇容易爛啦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。豆腐刀啊嘛，咁梗係用嚟切豆腐噶啦。咁我哋基本上咧就係只不過將佢切粒粒嘅啫。嗱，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橫切一半先，跟住再咁切，然後咧咁就得噶啦。你可以長方形又得，粒粒又得，你可以再切細啲又得。OK， 即係咁樣啊。咁就變粒粒啦。唉，咁啊，不如粒粒啦。哇，你都整咗啦，視乎你嘅啫。粒粒咧就好啲咁解。其實呢把刀真係好方便，豆腐刀啊。用嚟切豆腐啊、鏟嘢啊，唔使用把刀，嚟啦，一切完。好啦，豆腐乾 ，sorry， 呢個咧真係要切啦，切一半先，跟住咧我哋又係切粒粒嘅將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切咗條先啦。嗱，呢一個豆腐乾咧，其實係一個額外嘅嘢嚟嘅。咁點解我會加咧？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呢一個餸咧煮出嚟咧，其實佢係偏腍嘅，即係嗰個咬落去嗰個口度。其實我想有翻少少嘢咬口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加呢一個豆腐乾。其實咧，你可以加乜嘢咧？你可以加譬如話榨菜啦、榨菜粒啦，又可以加菜脯啦、菜脯粒啦。咁我覺得有少少咬口嘅蔬菜類啦嚇，或者係豆品類啦嚇。都 OK 咁，但係如果你中意食肉嘅，當然得啦。咁你可以自己加一啲免治豬肉、免治雞肉、牛肉嗰啲咁樣又 OK 嘅。Alright， 好，切埋呢個先。咁啊，搞掂晒，我哋咧可以處理咗嗰個布包豆腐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選擇咗用呢一個平底鑊咧去處理嗰個豆腐啦嚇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想攞去煎一煎嘅啫，好簡單。我哋燒熱咗個平底鑊啦，咁然後咧落啲油啦，用呢個中火，等佢燒多陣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落嗰個豆腐咯喎。嗱，點解我唔倒落去咧？就因為我驚有啲豆腐嘅水分咧就仲喺個兜度嘅。
但係你咁樣攞咧又要小心啲喎，所以攞到一半咧我都係唔理㗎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做啲咩咧？我基本上係想煎一煎，等嗰啲豆腐咧係乾身少少咁嘅啫。That's it。於是乎咧，我哋用個平底鑊咧就可以煎得最平均啦咁樣。咁你話使唔使再兜啊反啊成嗰啲咧？我就唔會做呢樣嘢嘅。我只不過係將佢煎得乾身少少，然後就可以放喺準備上碟嗰個碟度啦。因為咧嗰個尖椒咧係會變成一個汁，然後淋落去嗰個豆腐度嘅。OK， 我哋等一等佢。好啦，咁啊煎咗咧大概8分鐘啊，用中火。咁我咧就剷咗少少側邊啊，望一望啦。咁其實咧已經係靚靚仔仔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如果你就咁剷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係會甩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咧落啲咁多水幫一幫手咧，散一散佢啦。啲咁多嘅啫，個火咧可以較翻大啲。有水咧就會剷得易啲啦。但係難保咧都有啲嘢黐咗喺底，冇辦法啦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豆腐咧放喺嗰個上碟嗰個碟度咯噃。熄火啦，倒佢落去先。就係咁啦，咁啊可以整翻靚佢，跟住咧洗一洗嗰個平底鑊，然後可以煮嗰個青椒啦。好啦，我哋洗好咗個平底鑊之後，燒熱咗咯噃，咁我哋咧就落翻啲油啦。第一樣嘢落就係落呢一個乾葱，跟住京葱，用緊呢一個中火啦嚇，我哋爆一爆香咗啲京葱之後咧，落呢一個尖椒啦。我哋咧用呢一個火咧，而家要大翻啲咁多，中大火度啦嚇。咁然後我哋由佢咧喺度煮一煮，唔使煮太耐㗎。我哋煎到啲尖椒啲香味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放呢一個豆乾先，開個位俾佢啦。撈一撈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落嗰啲蒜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可能唔係好夠油嘅，咁我哋落翻多少少，爆一爆香嗰個蒜啦，然後咧就可以撈一撈啦。非常之香。好，跟住調味咯噃，有呢一個蠔油啦、生抽、糖啊，撈一撈，炒一炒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落呢一個雞湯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，就係煮滾咗成個汁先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側邊咧滾唔代表佢中間有滾㗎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搞一搞佢啦。跟住好似我咁樣咧，預備咗個芡嘅話咧，有機會係沉底。你可以而家咧就喺度轉一轉嗰啲水啊，咁啊等嗰啲粉咧同嗰啲水匯合埋一齊先，差唔多啦。perfect。好咯，而家咧見到中間都滾喎，咁咧我哋就加翻嗰個黑醋落去啦，撈撈佢。呢個時候落啲芡啦噃，個火繼續係中大火，嗱唔好落晒，去撈撈佢先，等佢煮一煮。好，我覺得可以落多少少，跟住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咧熄火啦，攞翻你呢一個豆腐出嚟，然後咧就倒過去咯噃。好，嚟咯，倒過去，搞掂，食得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個身濕晒，大佬真係辛苦啊，辛苦啊！好啦，又係咧睇下究竟啊呢個汁嗰個尖椒係辣定唔辣啦？哇，正啊！唔辣，定係呢個位唔辣咧？哇！我真係唔知，但係好味。呢一個餸菜咧有少少咧酸酸地嘅味道，開胃好多嘅。咁但係咧嗰個酸個程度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中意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減一半呢一個陳醋，調一調嗰個味就 OK 㗎啦。OK，呢一個我覺得咧撈飯啊或者係就咁吔咧都 OK，因為咧有個豆腐底喺度啊嘛。所以係正嘅成單嘢。如果你帶飯嘅話咧，你可以烚一啲西蘭花 ，OK， 然後加呢一個，其實咧就非常之滿足㗎啦，已經。試下跟住嚟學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好係咩啊？而家最好咧就係幫手歌曲去到20萬啦，唔該。subscribe and subscribe 訂閱啦，唔該咁多位叫人哋訂閱啦，多謝你先。
再食多金。